光灸機。係平時咧，大家咧會去做針灸啦，針灸嘅好處有啲乜嘢啊？大家都知道啦，可以改善痛症啦，跟住然之後有啲係生頭髮啦，因為咧佢都係刺激翻個穴位。但係嗰個針灸，如果嗰支針粗啲或者長啲嘅話，都會好痛噶嘛。但係咧嚟緊介紹呢一部光灸機咧，係等於係好似針灸咁，但係針到係有個功效6.5cm 嘅深度。冇錯，滲透皮膚6.5cm。下邊咧有冇見到一點一點喺度閃閃下？係啦，其實就係一個光灸。點樣可以做到光灸咧？其實我哋就係我哋嘅技術之一啦。我哋將個光嘅折射咧係改變咗，同埋咧我哋帶有頻率嘅一個嘅光灸。係咁係783。哦，咁係唔係光灸？即係如果針灸做到嘅嘢，光灸都做到咧？將光灸做到，而且佢係去到更加深層次啲，係深層啲係啦。佢可以令到你譬如關節之間嘅結節啦，去打散啦，同埋咧佢令到你偏頭痛改善啦。咁我首先講一講咧呢個光啦嚇，佢呢個係一個紅邊石手工雕刻嘅紅邊石啦。紅邊石咧入邊咧係用石墨烯去發熱嘅，咁所以佢既有負離子啦，有遠紅外啦，同埋咧有3個可見光。一個紅光啦，另外一個係藍光啦，另外一個黃光啦，另外一個係睇唔到嘅一個嘅叫做近紅外光，同埋佢有一個超聲波震動，超聲波咁我嚟係啦，曉震嘅而家未開，而家開咗啦。哦，係有震，會震動嘅。咁呢3色光咧，其實我首先想講一講呢3色光有咩用途咧。其實呢3色光，我哋用紅光嚟講，如果你用一個美容功效嚟講咧，其實係幫助緊我哋刺激我哋皮下嘅骨膠原增生，同埋咧緊緻肌膚啦，同埋咧係去淡紋啦。另外就係咧，佢最重要就係打散我哋嘅皮膚下邊一啲嘅纖維化咗組織，譬如有啲結節啦，有啲脂肪粒啦，其實佢就可以打散咗佢。即係望到塊面唔平滑啊！其實好多時係嗰啲脂肪粒同埋結節積聚咗喺入面。結節咧，除咗唔平滑之外咧，佢會令到我哋嘅皮面部咧營養阻塞到嗰個地方咧，就會有皺紋啦。哦，係啦，咁所以我哋另外呢個光灸機嗰個光灸咧，令到佢咧加上遠紅外咧、負離子咧，令到佢打散一啲嘅結節組織。同埋咧刺激骨膠原啦、緊緻啦咁樣嘅情況。咁另外咧有藍光啦，咁藍光點樣用咧？其實藍光咧就係幫助我哋消炎。消炎消腫嘅，譬如有暗瘡啦，或者係油脂分泌旺盛咧，佢幫我哋平衡油脂嘅，同埋咧係消咗我哋嗰個嘅嗰個暗瘡嚇。咁佢嗰個光灸咧，藍光就係藍色嘅光針啦，咁紅色就紅色嘅光針啦。咁另外就係一個黃色嘅一個光針啦。黃色光針做乜嘢咧？佢譬如我哋面部皮膚敏感啦，或者係面黃啦、去斑啦，都用黃色嘅光針係啦。咁另外除咗靚之外咧，其實我哋係講健康。健康點樣用咧？其實我哋3大淋巴系統咧係需要去排毒嘅。我哋用黃色光去排我哋淋巴毒係啦。咁我哋頸兩邊嘅淋巴啦，我哋嘅腋下淋巴兩邊旮旯底嗰邊啦，腋下淋巴啦，同埋我哋嗰個腹股溝啊，即係我哋嗰個溝，呢個位係啦，嗰個著底褲嗰兩個三角形嗰個位啦。咁其實好重要嘅呢個，因為咧其實如果我哋頸部嘅淋巴咧，你係有淋巴液未排走嘅毒素嘅話咧，你會發覺塊面咧容易有生嗰啲痘痘啦。或者係容易發炎啦，或者係面色唔好睇啦，色素暗沉啦，係啦暗沉啦。呢個咧係用黃光改善翻我哋嗰個毒素問題嚇。咁另外就係嗰個旮旯底嗰個淋巴啦，亦都要通嘅，因為同我哋嗰個乳房同我哋胸部嘅健康係非常之有關係。咁所以我哋係通我哋兩邊嗰個嘅腋下淋巴。咁另外咧，我哋嗰個腹股溝淋巴亦都係好重要，同我哋婦科有關係啦。譬如我哋如果毒素積聚得多咧，好容易會有膀胱炎啊、呢個嘅尿道炎啊，或者係宮頸炎啊呢啲情況出現嘅。係啦，咁另外咧除咗做淋巴排毒之外咧，紅光我哋做一個胸部嘅護理。其實而家好多人都係通淋巴啊、搏命咁樣去按啊，或者係胸部按啊，其實係唔可以嘅，因為咧我哋淋巴位置同埋胸部位置都係屬於一個脆弱敏感嘅位置，咁所以你係唔可以用好大力咧係去捽佢啊，或者按佢嘅。咁但係我哋用紅色光針咧就可以做到呢個問題啦。深層次滲透嘅效果，因為好似針灸咁樣咧，但係咧係似入咗去咧係6.5cm 嘅層面，但係唔會痛嘅，冇痛感嘅。非入侵性，係啦，非入侵性。咁另外好多女士都有10個都有8個啦，都有乳腺增生有一啲結節一粒粒嘅嗰啲好似米咁嘅嘢啦。咁我哋用紅色嘅光針咧係去打散佢你每日都用去打散呢啲嘅結節。咁好緊要嘅，即係胸部護理係非常之緊要㗎。另外就係咧，我哋因為如果結節多嘅話會點啊？你一路去堵塞啦，一嚟咧你就係你營養你又唔會係可以到佢啦。二嚟就係啦發炎，發炎咧就好多時咧就會係演變到啲乜嘢咧？就係咧我哋成日咧都見到嘅一啲唔好嘅一啲嘅細胞就會出現啦。係啦，所以我哋嘅胸部護理其實係忽略咗㗎。我哋真係要去做咯呢樣嘢嚇。咁另外就係咧，佢可以除咗面部啦、我哋嘅胸部啦、淋巴排毒啦，其實佢對於個偏頭痛亦都非常之好。偏頭痛
痛都得。偏頭痛，譬如你痛嘅，我瞓得暈精啦嚇，咁樣痛啦，捽下佢啦。其實你用咗20分鐘之後咧，你會發覺我哋嘅偏頭痛係改善咗70%。哦，咁犀利！20分鐘改善70%。點解咧？其實我哋偏頭痛同我哋血氣差係非常之有關係。咁所以我哋用光針啦，紅色光針啦，去光救我哋嗰個頭皮啦，令到我哋整個頭皮咧嗰個循環咧係康復翻，令到循環正常翻嘅時候咧，其實你嘅偏頭痛慢慢就會消失。哦，係啦。同埋如果你話即係可以令到我哋嗰個頭嗰個血液循環好翻嘅話，即係亦都係可以預防掉髮喎。冇錯，因為好多女性或者男性咧，去到年紀又大嘅時候咧，佢會一個脫髮問題就係血氣，我哋血氣上唔到頭部嗰個頭皮啊，毛囊得唔到養分啊嘛，咁所以咧佢就會有甩頭髮情況。我哋用光針、用遠紅外去幫助我哋整個頭皮嗰個嘅微循環嘅改善，令到我哋養分上到嚟，所以我哋自然咧，我哋嗰個嘅掉髮問題就會係有改善啦。另外就有男性嘅，通常男性多嘅呢個係油脂分泌旺盛個頭皮。所以令到你去脫髮，咁油脂分泌旺盛咧，我哋係用藍燈嘅，用藍燈去控油，令到嗰油嘅分泌咧係正常翻嘅時候咧，佢就會係去減少脫髮啦。明白。咁但係其實呢一個嘅紅片石咧，你係咪咧紅片石都係建議咧係加入埋咧係超聲波嗰個模式一齊咁樣去做？震盪就有超聲波啦，因為佢震盪嘅微震盪，佢就有超聲波發出。咁每一秒嘅震盪咧，其實佢發出3708次嘅超聲波。係啦。係 OK，咁佢呢一啲掣係點樣用咧？3粒掣嘅啫喎，都係比較簡單少少。3粒掣好易用嘅，一個就係咧開啦，開完之後咧開就呢一度。係啦，開啦，跟住校溫度都喺嗰度嘅。哦，有3個溫度嘅。呢度係開，有3個溫度。撳實就開。跟住有3個溫度，38度、45度同埋50度嘅。係啦，都係撳呢個掣。係啦，咁用於頭部啊身體一般我都用50度嘅。頭部身體嘅話咧就係用50度。係啦，咁如果你通淋巴咧，我用45度嘅。通淋巴就係45度。係啦，咁你面部如果你塊面咧冇敏感嘅情況，我都用45度嘅。係啦。OK，咁呢一個咧佢點樣啟動啊？啟動佢嘅話就係撳光呢個啦，呢度有個光咁撳落去。第二粒掣咧就係控制光嘅。係啦。係啦。撳一下。係啦。就會轉換。係啦。咁總共係4個顏色，係啦，因為呢一個咧模式其實佢都係有顏色出現咗嘅，係啦，紅外燈，冇錯，咁全部都可以咧係配合埋咧超聲波咁樣去用咧，就會更加深層次同埋吸收。咁呢一個佢係乾推定係點樣咧？呢個咧，如果你屋企有啲純天然植物嘅精華咧，其實你用佢咧，佢嗰個超聲波會幫你嗰個精華咧導入得更加深入。哦，精華定精油？精油係純天然嘅。因為呢個係佢唔可以掂化學嘢㗎嘛。嗱，琴日大家係啦，琴日大家咧買咗 Silk 嘅精油㗎啦嘛，咁嗰個咧醫療級嘅精油咧，大家咧可以攞嚟推，但係就唔係平時嗰啲嘅精華露啊嗰啲啦，就係用油啦嘛，係咪？係啦，用油咁樣去推可以。係啦，冇錯。咁另外我就講咗頭部啦，面部點靚啦，淋巴排毒啦，仲有就係咧，譬如我哋眼乾啦、眼脹啦、眼壓高啦，其實可以用嚟做眼睛嘅。哦，咁樣。係啦，同埋去黑眼圈啦。咁樣。係啦，眼睛。咦，佢真係暖地幾舒服嘅。好舒服嘅。做眼睛，唔怪之你呢個賣得咁好，呢個之前斷過貨。因為我哋一定要係幫助你眼睛個壓力咧，其實眼壓咧你長期唔處理佢咧係好比較危險啲嘅，會係延續落去變青光眼咁樣啦。會青光眼。係啦，咁所以我哋每日咧，譬如睇電視多啊，睇電話多咧，其實我哋幫助我哋眼睛咧係去減翻我哋眼睛個壓力，係啦，令到眼睛咧，如果眼睛周圍咧有啲嘢塞喺度咧，其實你嘅眼咧就容易有眼疾啊嘛，咁我哋疏通翻眼周嗰個嘅循環，係令到養分可以上到嚟。係，咁做幾耐咧？我哋如果眼嘅話，眼好容易每邊5至10分鐘，5至10分鐘幾舒服喎！我都想講唔係好捨得攞翻落嚟，幾舒服喎貼落去，同埋好貼眼㗎。而且呢個幫到血液循環嘅話，即係黑眼圈都得喎。黑眼圈啦，呢個眼睛嘅循環啦係非常之好。你嗰啲側邊有一笪笪黃色啊，黑眼圈啊，呢一個咧都會可以幫到手。咁如果眼睛嘅話，你話係配咩顏色啊？眼睛我哋用紅色，配紅色加就可以。熱加震盪。好，係啦。咁呢個光咧係一個天然光嚟嘅，係對眼睛冇傷害嘅，所以大家可以放心使用。另外就係鼻敏感啦，或者係鼻竇炎啦，亦都可以用。其實佢好貼服㗎，佢喺喺鼻嗰度好貼服嘅，佢真係好貼喎，啱好貼住嘅。我哋用咗人體工學嘅設計嘅，啱好貼住個鼻。咩用途咧？譬如有啲人有耳鳴啦，咁耳鳴咧我哋可以做耳仔啦，耳鳴都得，係啦，做耳仔啦，都係用大範圍呢一度做，係大範圍成個耳仔按完之後咧，你擘大口呢度有個窿嘅，你就將個光針咧擺喺呢個位置，係啦。光針邊度啊？光針一點點嘅，擺喺呢個位置。呢個擘大口有個窿嘅。呢個擘大口你先可以見到有個窿嘅，就係一個好似一個門咁樣嘅。你擘大口佢打開，然之後你合埋口咧佢閂埋嘅。哦，即係會喐嗰個關節位啦。係啦，有個關節位凹入去嘅。總之喐嘅。咁你就用呢個光灸咧擺落去震佢，同埋光最貼到皮膚。
係啦，最貼到皮膚嘅我光。哋係代替咗針灸，因為針灸好危險嗰啲位，咁我哋光灸，就算你唔小心合埋口都冇事嘅。係啦，我就幫助改善我哋整個耳朵嘅一個血液嘅循環。耳鳴好多困擾喎。係啦，令到我哋嘅耳鳴咧係改善。OK，即係呢個位置放喺呢度，擺就得㗎啦，因為佢成組都係光珠。擺幾耐咧？成組都係每邊咧，如果你嚴重咧，每邊我哋擺個譬如10分鐘咁樣咯。咁如果你就得一邊嘅，你每有時間做下佢，每有時間做下佢咯。係通常幾耐會有個開始覺得見到有改善效果？呢個要睇翻你嘅情況，有啲人嘅修復快啊，或者係嗰個耳仔嗰個循環快咧，佢就快啲咯。睇你嘅塞嘅情況係點樣咯。係啦，明白。但係以你哋一般咧，即係一般用嘅話咧，通常都會係快。有啲人咧用咗1個月啦，或者個半月，佢就已經係改善咗好多。哦，係啦，即係你開始用個半月左右咧，你都會有感受㗎。冇錯。咁另外就係除咗我哋做以上嘅問題啦，咁仲有可以管控情緒嘅。咁譬如有啲人咧容易抑鬱啊，容易焦慮咧，我哋用紅燈加熱加震盪咧，我哋擺兩邊耳仔後邊，其實你瞓喺枕頭就得㗎啦。你擺喺枕頭，然之後咁樣擺喺度，每邊10分鐘，你要發覺你嘅心情咧冇咁鬱。哦，係咪呢個位啊？耳仔呢度位。呢成個直情成個耳仔㗎啦，係啊，成個耳仔背，你擺喺度得，因為呢個叫迷走神經，係控制我哋人嘅情緒嘅。係啦，係我希望可以增加能量咧，令到佢嗰個心情係舒暢翻。明白。你每邊10分鐘，你要發覺你嘅心情都舒暢咗。我心情會好啲嘅。係啦，咁另外咧，如果佢心情係好爆嘅，你俾人激得好緊要嘅，激到好情緒高漲嘅，我用藍燈去 cool down 翻你嗰個情緒。明白，都係擺喺呢一個位。而且佢有助眠嘅功效，因為佢一個7.83嘅舒曼波，同埋一個近紅外燈。近紅外燈就係咧幫助我哋大腦咧係去分泌褪黑激素嘅。咁褪黑激素令到我哋瞓覺啦，同埋一個嘅抗衰老嘅好重要嘅元素啦。明白。OK。咁另外除咗用頭先所講嘅地方啦，仲有好多地方可以用。邊度咧？有冇彈弓手？哦，彈弓手。彈弓手、媽媽手嗰啲咧，我哋做彈弓手。哦，就咁樣碌啦。咁樣就得棘住啱。用呢度棘住。係啦，棘住啱好嘅。係啦。咁樣。係啦。咁我哋放暖佢啦，然之後棘住啦，或者係咁樣就得。如果你成排痛咁咪成排咁樣咯，成排就打橫。係啦，打橫咁樣咯，係啦。咁如果你譬如呢啲小關節痛啦，咁我哋咪喺關節度去做針灸咯，去個光灸叫做我哋叫光灸。係啦，咁啊捽下咁樣，等啲我哋光針咧係要針佢。係啦，咁所以咧呢個機咧係一機多用，好多人咧都係擺喺個手袋度啊，然之後咧出門就帶住。係啦，包括我哋嘅代言人啊陳志雲先生咧，佢都係隨身攜帶，而且咧佢有一次去日本咧，佢扭親隻腳，然之後咧。腫啊嘛，又腫又紅啦，佢攞出嚟用藍燈去幫助咧消腫，係非常之快。哦，係啦，我哋可以睇佢嘅分享㗎。好啊好啊，好靚啊！你燙直晒我啲虎紋啊！咁樣正，可以分一半時間。我咧今日啱啱其實日頭就有嘢要做嘅，所以我就係化咗妝，但係我嚟做啱啱呢個咁樣嘅一個自己可以喺屋企做嘅療程之前咧，我係落咗妝嘅，咁所以而家我係冇化妝嘅。但係我咧出現咗一個好神奇嘅事，亦係落咗妝之後咧，做完呢個叫做能量復健儀啊，即係俗稱嘅腳板仔啦，可以大家睇一睇啦。用佢嚟咁樣推面15分鐘。紅燈15分鐘，黃燈之後，嗰個膚色咧真係同我化咗妝咧係冇分別，係甚至更加好添。有一個白裏透紅，我自己話自己啊，同埋我覺得好似俾個燙到，燙到我畫一畫，燙到我咧係白一白。咁你話喂，人哋同你整計舒服啦，咁梗係舒服好多啦。但係呢個自己喺屋企咧係絕對可以做到，即係只係咁樣推上去。同埋啱啱掂住隻眼嘅時候咧，真係好舒服。我諗我要做呢度喎，因為咧嗰個頸咧啲紋咧就好似樹紋咁嘅，做埋條頸唔錯。呢個除咗可以有個美容效果之外咧，大家都知啦，我嗰次去日本嘅旅行咧就跌過啦，咁啊好腫咗啦，又發炎啦，呢個都係幫咗我。咁個消炎效果咧係相當之好嘅，做痛症相當之好嘅。咁有試過做健身啦，呢度做到哇咬到好痛嘅時候咧，即係肌肉酸痛啊。咁教練通常都會幫我做翻啲拉筋，但係拉完之後咧仍然有啲好酸痛咧，想佢快啲散咧，咁佢用呢個嚟推下咧都好舒服嘅喎。肩周炎、腰背痛都可以用得着。絕對係冇任何嘅入侵性嘅。睇個分享咧，真係非常之正嘅呢個產品。係啦，我哋都係買斷貨好多次呢個。我之前聽你講咧，話做一批都要等一段時間嘅呢一個。冇錯，因為佢個邊石咧係人手好厚喎，其實佢個邊石。其實佢需要一大嚿邊石嚟雕刻嘅，因為一雕刻壞咗咧就斷啊嘛。咁所以好大嚿嚟雕刻到咁細嚿。係。而且人手雕刻嘅。哦，全人手雕刻嘅。咁呢個咧，通常如果佢叉一次電咧，可以用到幾耐？叉一次3個鐘，然之後用2個鐘。常一般每一次其實係有冇話限用幾耐咧？冇限嘅，不過你用太耐唔需要用太耐㗎。你每塊面咧大概每邊10分鐘都 OK 嘅啦。哦，OK。每邊10分鐘就可以啦。如果你係有斑嘅，又或者你係一啲嘅
嘅黃褐斑啦，我哋就黃燈啦，去斑啦。咁如果你係想又去黃又可以緊緻又有骨膠原，咁你就紅燈加黃係呢個黃燈一齊用。明白，即係最短嘅時間我要用幾耐啊？如果一次最短10時間分鐘都 OK 啦。最短就全面10分鐘啦，係啦咁樣明解。 10分鐘好，即係總之係最短嘅時間都係譬如我呢個部位我痛都係10分鐘，係啦係咪係啦？10分鐘10分鐘咁樣起跳啊冇錯。嚇。咁同埋點解佢呢度咧會咁樣一笪笪咁樣色嘅？呢個咧你每一嚿咧，你發覺佢都係唔同嘅，天然嘅嗰啲材質天然嘅微量元素同係礦物質嚟嘅。你見到呢一隻都唔同嘅，所以你收到貨，如果你譬如有兩個人買或者一個人買黑點兩部咧，點嘅。其實每一部機咧都係唔同嘅形狀嘅，有啲可能有礦物線嘅，一條線你以為裂咗，其實唔係，係係礦物線嚟嘅。因為天然嘅隕石嚟嘅呢一個係啦。所以每一個都唔同嘅，你睇明白三個都唔同。哦係喎，你有機會會收到個咁樣嘅色嘅喎。四個都唔同，係啦。三個都唔同，四個都唔同。冇錯嗱，可以係唔同色嘅係啦，OK 係啦，但唔同顏色，唔會有任何嘅分別。功效一模一樣，係啦係啦。呢功效一個亦都係全部通過 SGS 認證。冇錯，哦，係我哋都好多睇晒後面啦，直情呢一啲係啦，係啦，好多全部都有證書晒證書喺後面嘅，係啦，係啦有啲甚至有啲係冇列到上去添，係啦，係啦，我哋最重要 SGS 呢個因為早期印嘅呢個，所以我哋哦，都冇印上去嘅。明白，重要嘅喺呢一度係啦係啦，SGS 嗰個咧又唔似，但係咧係啦你係問翻去後台嘅話咧係可以提供翻係啦，嘅，可以提供翻。係啦，可以提供翻嘅係啦，OK，係啦好，冇錯，OK，呢部機咧咁就差唔多啦差唔多啦，好係啦，，同埋佢個重量係幾重？佢呢個都唔算係好重，呢個好輕㗎話一話俾你哋知先係啦， 174克冇錯，174克嘅。你擺喺手袋度，係啦，冇錯。咁你入面都會係配埋呢一個嘅電線，係啦係啦，Type C 線嚟嘅，係啦咁就配翻就冇 OK 錯。啦。譬如你坐飛機啦，或者坐長途車啦，你真係如果可以攞出嚟用啦。譬如你呢個腳有小腿有靜脈曲張嘅，咁你坐飛機會腳腫啊或者點樣嘅，你就可以用佢嚟做呢個改善我哋靜脈曲張。哦，咁直接用最大範圍刮係啦，，咁點樣做咧？靜脈曲張，咁靜脈曲張係我哋用紅光係加熱加震盪，係從小腿嘅下方往上去掃。好咁樣可以改善翻我哋整個小腿、整個下肢啊嗰個嘅循環問題，明白令到我哋有翻力量咧，去將啲血液咧係去循環翻上去。好 OK 好，咁多謝你呢個嘅分享，咁我哋就下一個產品 OK，好 OK。係啦，要錄埋係啦。咁有啲咩問題係啦？嗱，呢一個咧係啦，呢一個咧係唔係嘅，你唔知有啲咩問題嘅。唔緊要，你平時你聽到啲咩問題咁可以講係啦。 OK，咁同埋我哋講一講先頭先嗰啲問題。咁啲人會問我呢個咩啲人問最多係咩啊？問最多係我甲狀腺結節有冇幫助啊？淋巴結節有冇幫助啊？仲有咩咧？仲有一下子係咯，我重病完之後可唔可以用？係啦，我病完之後要點樣提升我嘅免疫力啊？係咪都可以用？可以用嚇，冇禁忌。係啦有咩冇禁忌嘅人唔可以用應該講？有咩用？係啦，孕婦唔可以用啦，因為血液循環驚太快。係啦係啦手術後手術後未完傷口嘅話就唔可以3用個禮拜之後可以用。係啦，大概3個禮拜之後可以用。係啦係啦咁如果譬如我做完醫美有針窿，可唔可以用？可以用，可以用，可以用冇問題。同埋頭先我見到咧呢一個位置咧，可唔可以用？可以用。哦因為呢個位置都用得係一個嘅甲狀腺嘅位置嚟嘅。哦，直情係喉嚨呢個位係啦可喎，因為一以用嘅般嘅美容機係唔呢個可以用得㗎嘛，用，要避開㗎嘛呢個可。以用，因為呢個係純天然嘅嘢嚟嘅。哦，所以就唔擔心，呢一個位都可以用啊係啦，嚇。可以用嘅。咁好譬如有結節嗰啲，我哋可以幫助去打散啦。係係啦。另外頭先講咗啦，孕婦我哋係盡量係唔好用住啦。點樣點樣清潔清潔啊？點樣清潔咧？我哋用濕毛巾或者係純粹嘅濕紙巾抹一抹佢就 OK。 OK，都係唔好落火酒啊，唔好落清潔液啊係冇，錯都係好似頭先呢冇錯個手串咧咁去照顧佢咧係啦就 OK 啦。係啦好咁佢呢，OK 個都係保養1年嘅，壽命大概就用4到5年啦。 OK，係啦好，thank you。個非常之好嘅嗱，三叉神經痛用咗有改善。係嗱，呢個三叉神經痛嘅，咁呢個買俾仔仔啦，仔仔叫佢一定要買啦。係呢個就係咧復健儀按呢個甲狀腺位置咧，哦咁個嗰個結節咧係消減咗啦。另外就係咧我唔開熱淨用光咧都止到頭痛。哦係啦，喺度仲有呢個啦，係啦，復健儀又係好有效啦。我網球手啦，用咗呢個網球手痛症啦，用紅光按摩1個星期啦，效果好舒緩咗好多，係冇咁痛風流鼻水嘅，亦都可以幫助到啦，掃面部嗰個鼻嘅兩邊啦嚇。咁呢個就係又係雙方流鼻水啦。咁我哋睇呢個啦，佢係復健儀咧，每天早上晚上搽完護膚品都會用黃燈紅燈做面1次，護膚品咧係全部吸收晒，吸收到好快啦，面色係提升咗啦，膚色均衡咗啦，面部平滑啦，面部咧都係提升咗緊緻咗啦，即係超有效。呢個都係真實用家嚟㗎嚇，佢係真心好用啦，晚晚用來加精油咧按摩皮膚，第二朝咧皮膚好有光澤滋潤嚇。咁個復健儀用1次咧好過1張面膜啦，係咯，都係好好嘅呢個。咁佢就話每日用復健儀嚟做美容肌啦，咁面色咧係變咗係通透啦、紅潤啦，連老公個腰痛都用埋，佢老公係腰痛啦，係咯，呢啲都係好好嘅見證啦。係好。係，我睇下邊啲係做代表性啲嘅。好。係啦，咁呢個去淤血啦，係啦，復健儀去淤血啦，呢個係膝頭哥痛啦，都係用到嘅。咁另外就係呢個嘅係用過1粒即係復健儀
呢個都係痛啦，舒緩咗嘅呢個係係係啦。咁呢個咧，我睇下都係痛楚啦。其實好多人用佢咧，唔單單用面啦，全部都好多都要做痛症嘅，而且效果係非常之，因為佢代替咗我哋針灸嘛，係用光灸嘛，係咁所以咧佢嘅效果係非常之好。 OK，係啦係啦好係啦。嗱呢個緩解頭痛又係美白皮膚嘅呢個。好好好係啦係啦。咁啊，差唔多啦，係啦呢度差唔多啦 OK。